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， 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冇錯啊，就係世界上第一支嘅自動對焦 Full Frame 嘅變形鏡頭啊！咁相信咧，即係如果係睇得耐嘅觀眾咧，喺幾年前咧，亦都睇過我啦，幫思睿咧試一啲 APS-C 嘅即係 Super 3啦嘅鏡頭啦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效果啦。咁啊，大家都會見到有唔同嘅焦距啦。咁其實一路以嚟咧，佢都出咗好多唔同嘅變形鏡頭啊。咁亦都好老實講，其他廠都有繼續去出啲變形鏡頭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呢支真係唔同啊！一啲自動對焦嘅變形鏡頭啊，即係諗都冇諗過自動對焦嘅變形鏡。咁啊，思睿做喺度啦，我哋去睇下呢支鏡頭先。咁可以開始條片前咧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支鏡啦，傾下條片啦，咁啊都可以一齊留言傾下嘅喎。咁講翻支鏡先，咁個 spec 咧，咁當然就係 T1.8 至 T22 啦。咁同普通平時咧嘅攝影鏡有啲唔同嘅，佢係計 T-stop 啦，即係呢個入光嘅即係計法啊，就唔係光圈嘅計法。咁入光嘅話就 1.8T 啦。咁另外咧就14組18片㗎，咁啊呢個咧就係11片光圈葉，最近對焦距離咧就係0.5米，咁啊當然就係 AF/MF 都得啦。咁另外咧即係佢嘅摩打咧就係 STM 摩打嚟嘅。咁重量咧因為唔同掹有唔同嘅重量，咁同大家講一講幾個掹嘅重量啦。咁 E 掹就620克，Z 掹636克，咁 L 掹就625克嘅。咁鏡頭嘅 filter size 就67mm 啦，大家會見到咧鏡上面咧會有 F 掣啦，有個 function key 啦，有個 iris lock 啊，即係光圈 lock 啦，咁一個光圈環，一個對焦環都係有 gear 嘅。咁佢3支鏡頭嘅有咁啊50、75、100啦。咁其實3支鏡頭嗰個gear嘅距離啦，同埋大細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落一啲嘅追焦摩打啦，咁啊都係可以用翻晒同一個位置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講咗咁多即係變形鏡頭啦，又成啦。咁其實有兩樣嘢咧，我都幾中意。咁今次咧，佢係俾大家咧可以揀到咧個飛亞光咧有冇顏色嘅。咁啊喺上一次咧，即係我哋去試嘅時候咧，有啲人都話啦，即係覺得個藍色嘅飛亞光拉絲光咧太強烈啊，太多啊，多得滯啊。咁啊，亦都今次咧，佢問我要揀嘅時候咧，咁佢俾大家揀顏色嘅喎，可以揀咧呢個 natural 就係冇顏色啦，或者blue 啦，可以藍色拉絲。咁我今次就揀咗啲 natural。咁啊，試俾大家睇下咧，究竟喺冇藍色拉絲之後，嗰個拉絲咧係 natural 嘅色嘅話咧，係點樣樣？咁啊，亦都大家可以畫面見得到啦，即係比較自然啲嘅。同埋我發覺呢支鏡頭咧，佢冇咗之前嗰種即係唔係都有拉絲嘅喎？係，即係當然啦，用變形鏡頭其中一個好特點就係有拉絲光，但係太多嘅時候咧，對於我哋可能做一啲認真啲嘅拍攝，即係佢又唔係想要咁多拉絲光，唔係想咁強烈嘅話咧，其實係有陣時會危險少少嘅，因為可能遮一啲嘢啊嘛。咁呢支鏡頭咧，我覺得佢嗰個拉絲光咧係好啱好嘅，即係除非好正面或者好某個角度去入射個光咧，咁條拉絲先會顯得出嚟。咁平時之後咧係輕輕地油嘅啫。咁呢樣嘢咧，反而我係覺得個好處嚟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又俾我揀顏色㗎嘛，即係可以揀 natural 啦，揀藍色啦。咁呢個係好緊要一件事，就係咧有啲人好似即係之前留言咁啦，唔中意咁藍啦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揀翻 natural 咯。咁同埋咧，大家會睇到咧，佢今次咧都係用個 T-stop 去做個光圈嘅。咁其實都近排都有人問我啦，喂，究竟影鏡同相機鏡頭有乜分別咧？咁其中一個因素咧，都係嗰個光圈嘅，佢係計進光量嘅。咁一個 T-stop 佢係 T1.8 啦，咁又同咧平時我哋相機咧 F1.8 咧有啲唔同。咁佢係計進光量咧，而唔係佢計個光圈嘅大小啦。咁所以咧大家計法係有啲唔同嘅。咁但係我相信都唔難理解嘅，你當都係咁叫啊 1.8 光圈啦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個效果啦。咁其實喺近攝情況下咧，其實都幾靚嘅個漸景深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如果去到邊個，因為變形鏡頭咧，好老實講一定係咁樣噶啦。邊個一定係咧即係叫做有啲變形啦，即係因為佢變形鏡嚟噶嘛，佢冇理由唔變形啊嘛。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咧，即係大家喺個相機鏡頭同埋變形鏡頭上面咧，即係有一個分別嘅。
咁佢今次咧，即係佢做自動對焦入邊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自動對焦當然係方便啦。咁當然就你唔可以揾啲好嘅勁嗰啲鏡頭去比㗎啦。咁但係問題我覺得佢嘅對焦速度咧，暫時嚟講都夠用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快？佢真係老實講唔係好快。咁但係我相信呢啲可能係更新 firmware 啦，又或者係即係可以做得到啦。咁呢個都係小問題，因為佢用到呢啲鏡頭咧，亦都唔會話好快速咁樣，就需要好似話影運動咁對望扮咁樣。咁我覺得暫時都 OK 嘅。咁但係呢個撇除呢個問題咧，其實我有樣嘢想讚嘅就係咧佢嘅手動對焦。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啲自動對焦鏡頭咧？始終佢哋咧係一個First-by-Wire 嘅對焦啦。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手感咧喺嗰個對焦上面咧都係比較差啲，不論咩牌子啊，個牌子大約係你一唔係物理咧，你就個手感係比較差啲，唔似物理，即係平時啲電影人或者係一啲即係影鏡啦，可以有個手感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唔知有冇機會啊，如果可以攞上手試下嘅話咧，即係佢嗰個對焦咧，手動對焦咧係非常之似手動對焦㗎。嗱，平時嗰啲咧 First-by-Wire 咧，佢會係無限領㗎嘛，咁但係咧佢有限位嘅喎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佢嗰個手動對焦個感覺咧，都幾似物理嘅。當然啦，我覺得應該都唔係物理嚟嘅，因為我領嘅時候係好似係唔喐嘅啦。我唔知啊，即係呢個係我冇打開支鏡，佢冇研究過呢支鏡。但係如果以我暫時試落去咧，即係無論係自動對焦好啦，又或者係手動對焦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喎。即係我覺得係呢個係有驚喜嘅一件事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喺以前嚟講啦，即係變形鏡頭咧，大家嗰個最大嘅問題啦，我相信都係因為佢手動對焦啦。咁你可能又必須要加個 mon 啦，睇個變形啦，咁然後先睇到個對焦啱唔啱啦，就比較麻煩啲啦。咁但係而家因為佢自動對焦咧，所以喺你唔同嘅 device 上面，就算佢係唔支援嗰個變形效果，即係睇唔翻佢啱啱變1.33出嚟之後，效果都好啦，因為自動對焦嘛，佢實實啱嘅，即係基本上都啱啦，可以咁講係，基本上都啱啦。咁相對地，你要加個 mon 去睇翻拉翻個效果，相對嗰個要求就少啲嘅。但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你想即時睇到嗰個變形效果咧，咁當然你要加翻個 mon 仔啦。咁但係如果即係以而家嚟計，咁呢支鏡頭，我覺得啊，即係佢完成度都算高嘅，因為佢無論係佢個大光圈啦，無論係佢嗰個即係個手動對焦啦、自動對焦啦，我自己覺得做到好好一個平衡嘅。咁但係即係最後一個，即係你問我呢支鏡頭，即係值唔值得買咧？我自己覺得啊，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唔係拍片嘅朋友仔，你影相嘅，我覺得都可以玩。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完全係影相 OK 咧？咁啊，當佢變形鏡嘅實體大影相咯。但係如果你話拍片嘅，我覺得你都係睇翻你需唔需要變形鏡頭嘅效果。咁但係如果你需要變形鏡頭咧，咁呢支就啱晒，因為其實都係嗰樣啦，自動對焦啦，好嘅 quality 啦，大光圈啦，幾樣嘢加埋咧，咁我自己覺得咧都係 OK 嘅。咁但係咧佢有幾個焦距系列嘅。咁通常我哋即係如果你問我咧，就會唔會買咩焦距先咧？咁佢都問我想要咩焦距先嘅。咁我自己會揀支50啦。咁同頭先所講一樣啦，即係50相對地係一個比較，我覺得係比較容易開始嘅一個焦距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想買晒一套或者買翻幾套，咁你可能就即係當然可以啦，係咪有大家有銀包有錢嘅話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揀開始咧，我就會揀支50開始嘅。唔知大家覺得點睇咧？咁啊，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啦。咁希望今日呢條即係影片啦，介紹到新產品啦，大家會中意。我哋下一次咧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咧，同大家去傾下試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